獲獎之後嘅話，我哋希望去參加佢後邊嘅推廣計劃。成個推廣計劃可以為我哋嘅產品帶嚟更多嘅流量啦，同埋推廣俾更加多嘅香港本地嘅用戶，甚至可以推廣俾國際上甚至歐洲嘅好多 buyer 啦。其實呢個概念係嚟自於一個比較特別嘅一個意外，係因為我哋當時有一班人喺度飲緊茶，之後買咗一個帶過個 filter 嘅茶壺啦，點知唔小心就發覺佢啲水點都落唔到去，所以我哋希望將呢個產品上嘅缺點變成另外一個產品嘅優點，因為呢個 idea 嘅初衷，我哋就設計咗成個 L 嘅系列。最大嘅亮點大概有3點啦。第一點咧就係佢係非常之簡單同直覺咁使用啦。第二點咧，我哋叫做科學同埋有趣。第三點咧，佢就係便攜。我哋其實目前嚟講係主要同一啲茶商傾緊，同佢哋做一啲 crossover。甚至我哋依家喺日本嗰邊已經同一個 IP 傾緊，接落嚟我哋會同佢哋做一個 crossover 嘅特別版啦。希望通過咁嘅方式，我哋將呢個產品 Aero Mini 推廣俾更多嘅人，令到更多嘅人鍾意佢，同埋分享佢啦。